要咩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佢頂咗間鋪俾我噶嘛。阿早唞。想我哋傾下偈。阿 Sir 啊，你坐低飲杯茶先。我喺大陸個表弟成日寫信俾我啫嘛。哦。唔使啦。喂，搞掂未啊？搞掂啦。阿 Sir，新鮮熱辣啊！唔該唔該，冇散紙添。喂，你有冇啊？我有啊，要幾多啊？唔收錢啦，唔收錢，下次先啦。多謝喎。叻唔撚？好啊。自摸，你使唔使講咁大聲啊？呀，講乜撚嘢啊？喐我啊！點解唔喐我啊？喐埋你老婆添啊！係啊，我死自己個仔啊！係啊，好，我就要你今日冚家產。冇理由剩翻你噶。喂，阿黃啊，德仔發燒退咗未啊？使唔使我嚟睇下佢啊？阿井呢？阿井，我哋出咗街啊！我而家過嚟接你啊！